係，歡迎嚟到小雙俠嘅 channel，我係開箱文，你係？喂，係啊，你啊好耐又係佢咯，咁咩係你嘅？不過到 K-Man 啊嘛，唔該晒你嘅。今日就嚟到呢個啟德嗰邊嘅 Sogo，咁就有個嘟嘟已經見到啦。其實佢今日係個活動咧，就係想宣傳呢個暴龍機啦，同埋可以同佢對戰，好似可以借佢啲機對戰。咁如果對完戰贏咗咧，佢就會送張卡仔。咁今日咧就係阿古獸嘅卡。咁下個禮拜就係家暴獸嘅卡，同埋今日係有即係所有暴龍 fans 嘅聚會啦。今日大家都會出現一齊，可能應該合照下嘅，即係交流下咁樣。今日就特登過嚟去同佢哋交流下啦，互相認識下咁樣咯。其實好細嘅就係個攤檔，但係都好啊。我覺得難得呢個年代仲會搞下呢啲活動宣傳，係好事嚟嘅。等啲小朋友去認識下，不過全部都係我哋啲年紀嗰啲人喺度咯。係我影下先。前兩日即時養出嚟，呢個主要係20週年嗰部元祖機啦，有4個款啦。咁我比較有興趣係呢兩個款，我覺得幾靚咯，同埋好 Q 咯。呢部又係好得意嘅艾古獸。No。跟住呢個就有艾古獸條 line 啦，即係有滾頭獸啊、艾古獸，係 hello，同埋呢個暴龍獸咁樣，我覺得都幾靚。呢個係藥丸咯，係啦，見到藥丸。好偏心阿古獸喎，你覺唔覺得？個設計啊，講緊係啊，得阿古獸靚好多喎。咁但係呢個就冇咁 Q，冇咁 Q 型啲咯。我就係想贏呢張卡翻嚟，睇下贏唔贏到先一陣。好，決定係你啦，可以，淨係咁樣，可以。喂，嚟啦！哇，反光，得，OK。去啦，古獸！空氣槍，小型火焰！咦！哎呀！係咪打爆咗機啊？呢部已經爆咗啦！哦，唔怪之，我未打爆機啊嘛。好啦，好嘢，第一場戰已經完成啦。係啊，古獸，我未打爆機冇緊。恭喜晒，耶！好，到表弟啦，我借部機俾佢玩，得，好嚟啦！哦，係啊，呢隻嘅之後，我就係養咗呢隻，之後進咗呢隻。喂，唔係啊嘛？喂，搞錯啊！好辛苦啊！嚟啦，大啊！哎呀，我輸咗，我竟然輸咗 ，no！ 係咯，好啦，多謝你。呢個有分開藍版同埋係我去到完全睇嘅。OK，嚟啦！你咁都輸，我打死你啊！啊，嚟啦！幫我哋睇。係你啊，Yes！ 對唔住啊，呢隻係咩過分啲嘢呢隻？多謝。